多謝阿 Sister 小哥。新嚟嘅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好，真係多謝你。一流，我真係今日睇到你哋啊，阿成哥係嘛？哎呀，連嫂話 OK 嘅嗱，錯口又好，係啊。今日我哋都俾一個熱烈嘅掌聲，第一個講師啊，佢同埋阿博士好唔好啊？俾一個熱烈嘅掌聲俾佢哋。佢哋都準備都好辛苦下嘅，你知嘛？準備好似嗰啲 strategy 全部。OK 啦，今日我係同啲新人傾下偈，好嘛？好。同啲新人傾下偈 ，OK。好啊。我咧球幣咧都係好似你哋咁樣嘅，我都係新過嚟嘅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我都係新過嚟㗎。聽下，叫啊，聽下。OK 啦。只不過咧，我咧就諗，我諗乜嘢咧？我有時我問翻我自己，問乜嘢咧？我有4樣嘢。我新人嗰時候，我問翻我自己，但係一樣嘢我問我自己係乜嘢？究竟有天公嘅？頭先阿李邊有講話，有唔有天公咧？第一，有唔有一個宇宙萬物嘅創造者嘅主人？你哋新人有問我啊？問你自己話你新人有問你自己話？有啊？究竟你哋講天公宇宙萬物創造者嘅主人，有啊？你翻嚟問。你俾你自己答案。嗰時候我就諗，我係新人嘛，開始嘅時候，我諗又好似有喎，又好似冇喎。只不過我諗通一樣嘢係乜嘢？你知嘛？我又諗到喎，我出世嘅時候我做 BB 係咪咩都冇帶嚟㗎嘛？我又諗到呢一點，你知冇？咁樣我哋呢個牛奶又好，人奶又好，我哋啲人長咁樣嚟長大啊，食物啊，你哋翻去諗，我就咁樣諗啦。嗰時候我新人嗰時候，所有一切嘅嘢啊，魚啊、蝦啊，又好似應該係有。如果係冇嚟講，邊個可以做得到出嚟？係咪啊？邊個可以做蝦出嚟啊？做魚出嚟啊，做雞出嚟啊，做嗰啲米出嚟啊，能夠俾到我哋生存啊，能夠俾我哋生活啊，能夠俾我哋生命啊，我係第一點，呢個係第一嘅。跟住咧，我就諗通咗咯，當初我就諗通咗都係人。第二咧，我又諗咁樣嚟講，如果我哋俾一杯水你飲，你講係會咧，你都要多謝一句嘛。thank you Mr. Lau 係嘛？呢啲係正常嘅反應嘛，禮貌上，thank you Uncle Lau 或者 thank you Mr. Lau。咁樣咧，我就諗到咧，嗰時候新嘅時候啦，開始咧就拜天公去了解，我哋都值得我哋嚟感恩天公啊，係唔係啊？係唔係啊？俾一個熱烈嘅掌聲佢哋。淨係呢啲，你俾我杯水我飲，我都多謝阿 V 嘅，啱我。咁樣，我由新人嘅時候，我都當初做過新人嘅，我又諗有唔有天堂？我又問我自己，你信唔信啊？成哥，有唔有天堂啊？有冇？有嘛？唔知道㗎，我半信半疑啦。你哋唔知咪迷信咩？你哋唔知係自己急咧我冇咩聲啊！咁大聲嘅呢咪 OK 咁樣我新人咧當初咧我都係諗有唔有天堂，呢個都好重要啱喎。如果係冇天堂嚟講，都冇作用啦，係咪？咁樣我又諗啦，我都係曾經係做過新人。咁樣我就諗，天公係一個宇宙萬物嘅創造者嘅主人，我confirm啦。為到呢個食物，我都應該感恩天公啦。第一個關，第二個關有唔有天堂咧？有。如果係上面宇宙有天堂，就係天公嘅創造咯。啱唔啱啊？你嘅係啊，係唔係啊？天公嘅創造點解係天公咧？我又問翻我自己，嗰幾十年嘅時候，我都係曾經做過新人。咁樣點解係天公創造？事關天公可以創造成個宇宙、成個地球，都係天公嘅創造。
天公創造所有嗰啲食物，能夠俾到我生存、生活、生命。啊，天堂啊！而家講翻天堂，如果有天堂都係天，都係天公嘅創造。咁樣我就問我自己，咁樣是根點解？天公係一個宇宙萬物嘅創造者。如果上面宇宙係有天堂，就係天公，冇其他邊個嘅。我就諗通咗，人類咧做唔到天堂嘅。我長期都講，包括埋神啊、仙啊、天使啊、使者啊、師傅啊、牧師都好，全部都係人類，啱唔啱啊？我周不時都有講啊，嗰支水啊，呢個水我哋人都做唔到，全部都係人類。如果係有天堂咧，就係天公嘅創造啦。咁樣我新人嘅時候，我都問啦。OK， 第三個問題，我就問翻我自己，各位有唔有靈魂啊？死有唔有靈魂啊？人之後冇相干，冇相干係啱嘅。我開始都好似你啊，唔知有唔有啊？我都冇睇過靈魂，你成日講有靈魂係嘛？我開始都係咁樣。我新嘅時候，你哋講救靈魂啊，救靈魂啊，你哋講救靈魂究竟有唔有先？我係新人嘛，只不過我又冇睇過靈魂喎。你有睇過啊？靈魂有唔有人新人有睇過？鬼故仔你有聽過吧？有啦，我有時聽啲朋友有啊，成數冇啊，蘇媽都冇人同你講鬼故仔，我又當時聽到啲鬼故仔喎。係唔係？嗰度條老爺企喺嗰度廁所喎，哎呀，係咪啊？係嘛？有聽過嘛？你冇睇過？你有睇過喎？有聽過啫，冇睇過。你同我都係一樣，我都係冇睇過。咁啊，嗰啲鬼故仔就聽得多喎，你知喎，係嘛？係有啲人講啊，去到 hotel 啊，嗬，俾鬼責喎，啱嘛？有啲人講俾鬼打，係嘛？咁樣我雖然冇睇到，我都開始相信少少，都一定會了解。好似今日你哋新人嚟到，你唔知信唔信有冇靈魂？如果你認為唔信有靈魂咧，你唔使拜天公。橫掂都人都死咗都一了百了啦，使咩拜天公？使咩救靈魂？啱冇啊？最緊要你去了解、去相信、接受咧，有靈魂咁樣拜天公便有意思嘛？啱啊！嗰時我都係新人，好似你哋咁樣。只不過咧，我係相信100%有靈魂啦。所以咧就第三，第一有唔有天公？第二咧有唔有天堂？啱冇？第三有唔有靈魂？我新型嘅時候我都係咁問我自己。OK 啦。第四我又問我自己：如果我拜咗天公，頭先阿 Raymond 又講啦，喂，我屋企嗰啲神點樣搞啊？我嗰啲拜我求嗰啲拜觀音啊、關大啊、大悲降點樣搞啊？啊呢樣嘢我求位，當我開始新嘅時候，我都問咗一樣嘢。我個歷代祖先點樣啊？冇咗啊！所以呢4樣嘢啊，拜天公好特別，拜天公真係好特別。淨係拜天公啊！如果你入咗伊斯蘭冇㗎，入咗伊斯蘭阿薩拉拜天公。啱冇？拜天公點樣特別？你知冇？我哋可以求翻俾我哋嗰啲，我哋喺屋企所拜嘅神喎。呢個就係我學喺10幾年前聽拜天公啊！如果我係拜觀音，我求拜觀音，我唔知你哋拜乜嘢啦。可能嗰啲人你哋拜多過我都唔知啦。我拜觀音、關大話俾我，嗰時學經冷，係學經冷啊！第一，我哋拜天公呢度好特別。我就跪住。如果你阿三啊，你邊度俾你拜呢啲啱冇？有啲呢老人都唔俾你拜呢啲嘅，呢啲係，所以我哋可以拜，我哋求天公，念咗個天公經文，念天公念咗個天公嘅經文，祈求天公俾我嘅觀音啊、關大啊、大悲降，俾你更好嘅地位喺天堂。我講咁樣拜天公靚喎。跟住咧，第二係乜嘢咧？就可以求俾我哋嘅歷代祖先咯。歷代祖先好重要嘅呢個，
就係唔係求一個，求晒全部我老家歷來祖先咯，爺爺嫲嫲婆婆全部求晒俾佢哋喎。哎呀，所以咧我就講呢個第四咧，求俾佢哋生存我嘅歷來祖先，我爺爺又好，婆婆又好，嫲嫲都好，求俾佢哋生存又做錯事，我求天公原諒佢哋，寬恕佢哋，減輕佢哋嘅罪。如係應該嘅話，俾我嘅爺爺嫲嫲婆婆去一個好嘅地位喺天堂。係咪呢四樣嘢解決咗我問題啊？記得第一樣嘢你記得嘛？有唔有一個天公？第二樣嘢有唔有天堂？當我生嘅時候，第三樣嘢有唔有靈魂？第四樣嘢我哋都冇得罪到我哋所拜嘅神。所以我咧嗰時候咧，我就覺得拜天公非常好。OK， 今日我就多謝到呢一度同大家分享。OK，多謝大家。